安，咁多位弟兄姊妹晚安，個聲 OK 嗎 ？OK 啦，嗬，用咗呢支咪，係唔該晒。好啦，咁啊，主席。咁我未有呢個咧去講道嗰個資歷嘅 ，OK， 咁就網上係咪有網上嘅朋友啊？係網上嘅朋友你好啊，好，咁咧就開始之先咧就想即係問下啦，會唔會有新朋友㗎？今日第一次嚟㗎，真係有喎！我哋俾掌聲歡迎新朋友好唔好啊？頭先我有準備咗啲少少禮物嘅，幫我送一個禮物俾呢個咖啡色 T 恤嘅弟兄啊！慢慢習慣啦，我哋叫弟兄叫姊妹係啊。咖啡色衫呢個，咁咧就我想你哋諗一諗咧，就係你有冇一啲童年嘅時候咧，即係我的志願是乜乜嗰啲㗎？應該被逼諗過㗎嘛？你諗一諗先啦，我俾10秒你諗一諗。我的志願是乜乜？盡量諗早少少嗰啲好嘛？即係嗰啲3年班啊、1年班啊，你記得嗰啲盡量諗前少少好嘛？係啦。咁你如果諗到咧，可唔可以話俾你附近一個你唔識嘅弟兄姊妹聽？嗱，我嗰陣時候咧，我的志願咧就是乜乜啦。可能最近嗰啲就會變咗做我的志願是呢個航拍機係嘛？係啦，高空經濟。咁但係以前嗰啲都係嗰啲㗎啦，會唔會啊？你哋好後生嘅嚇，係。嗱，咁諗到啦，嗬，係咪啊？好啦，咁另外啦，咁我哋有啲係即係返開教會嘅弟兄姊妹噶嘛。咁你喺初返教會嘅時候咧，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咖啡衫嗰位弟兄，佢初返教會嘅時候，你見到好多弟兄姊妹服侍嗰陣時候，你有冇諗過，即係我第時有機會服侍係做乜乜㗎？我哋問緊啲弟兄姊妹啊。你最初返咗教會呢個圈子嘅時候，你有冇諗過？我第時咧我就會負責插花啦，我會負責敬拜啦，我會負責讀經啦，做主席啦，係啦，講道啦，你有冇諗過㗎？嗱，呢個比較尷尬啲係嘛？咁呢個你可唔可以同自己講一次啊？我曾經當時個初心咧，我係諗住做呢樣嘢嘅，同自己講翻先。OK， 好啦，嗱咁咧今日我呢個講題咧就係叫做咧後面嗰橛咧就係跟大會嘅。原來突破使命突破使命的躊躇，係廚房個廚嗰個音。咁但係咧就Kathy 話可以咧改一個小題嘅，咁所以咧我今晚咧同埋聽日咧我都會分享啦。咁所以咧今晚咧我就用咗個焦點就叫做 TOP 係啦。咁因為我個背景咧就係有啲教育啦，有啲心理學啦，有啲輔導。咁所以陣間咧可能你聽下咧就會有啲似咧，咦好似聽緊嗰啲嘅talk 咁樣嘅，或者上緊嗰啲課，如果你有參與過呢啲，咁我陣間咧就會一路沿途咧，我就會冇辦法咧，因為 Kathy 睇中咗我有一啲突破嘅位，咁所以陣間咧可能我會用多少少一啲我嘅一啲嘅某一啲經歷啦。咁但係我講我經歷係我嘅事啫，咁但係我都希望咧你可以諗下，因為你喺另外一邊咧，你都會有一啲經歷嘅，係啦，咁就頭先咧，你隔離嗰個弟兄姊妹係咪分享咗俾你聽佢嗰個夢想係乜嘢啊？咁不如你都再關心下佢，其實佢而家做咩工作嘅啊？你係啦，關心翻佢。咁樣有落差嘅應該係咪啊？即係我哋由原本細個諗嗰點，去到而家實際上嗰點個距離應該好遠嘅喎。我相信問牧者咧，冇理由佢小學嗰陣時候話我的志願是牧者噶嘛。咁但係而家佢實際上係一個牧者係咪？好啦，嗱咁佢答咗你咯喎。咁你可唔可以咧？嗱呢一句嘢咧就有少少夾硬啲嘅。你可唔可以幫我讚佢呢句？你點做到嘅？你幫我讚佢。你點做到嘅？你點做到會計嘅？你點做到 IT 嘅？你點做到嘅？嗱呢一句嘢咧，你點做到嘅？其實有得發酵㗎。嗱，我咧就做心理同埋做輔導同埋做教育啦。但係如果你點做到嘅，你可以同任何人，無論係你老闆啦、你嘅另一半啦、
你啲仔女啦，你啲兄弟姊妹啦，佢無端端走埋嚟，你就扯咁樣，咁咧就即係盞嘈交嘅啫。但係你如果係反轉講，咦你點做到嘅？咁就唔同晒㗎啦。嗱，你唔信試下啦。同埋咧，另外咧就係如果即係我陣間因為都焗住呢個劇情就要介紹自己啦。咁但係咧你都可以，如果個手機得閒咧，你可以而家試下 Google 你點做到嘅，你打呢幾個字啊。係啊，你試下揾到啲乜嘢？咁咧就揾到小弟嘅一篇文章，係你咁樣打完呢個關鍵字咧，就喺頭版。因為我另外一個身份咧就係專欄作家，咁我專係做咧係一啲職場嘅心理相關嘅專欄文章嘅。咁應該係就嚟300期啦咁樣。咁呢個其中一個咧，我都特登植入咗呢個字，方便我有機會喺唔同嘅地方用，就係你點做到嘅。咁背後都有啲嘢再解釋下，有興趣即係睇到嗰篇文章就可以撳落去睇下，唔使錢。咁另外啦，我開始之先咧，我用咗6分鐘啦。我咧就會俾呢個信號你。嗱，而家我盡量望住你，因為你哋好多弟兄姊妹喺度。我借下主席個橋啊，我唔會俾你好過。嗱，我望住鏡頭，我唔會俾你好過喺嚟緊呢20幾分鐘。咩意思咧？嗱，你就諗到我唔會俾你好過係邊個比啊？你諗下，你中文用邊個比？比嘢個比係咪？企人邊嗰個？但係如果係比較個比咧，比較個比，咁即係話我陣間再講嘅嘢咧，就話俾你聽咧，就幾大鑊、幾爛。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阿 Kathy 邀請我嚟，即係講呢個突破呢個專題嘅伏線啦。我唔會俾你好過咧，你都可以 Google 噶，有另外一篇文章。咁你就會慢慢咧，你會即係咁樣了解到我啦。好。今日係用 TOP 啦，咁但係開始之先咧，哎呀，可唔可以縮半格㗎？哎呀，佢係個 effect 係出咗，係嗰啲紅色圈出咗係嘛？冇得縮㗎係嘛？好嗱，咁樣嘅就我都開咗出嚟咧，我照講啦。咁我有一篇英文嘅嘢，其實我係做學生嘅時候有個教授咧，就即係分享俾我哋嘅。當時咧，我哋40個同學。咁基本上都係社工嗰個背景嘅，係啦，除咗我。咁跟住咧，教授就叫我哋去睇究竟嗰篇文章入邊有幾多個英文字嘅 F 嗰個字。咁其實好簡單啫嘛。咁我哋個個就即係都有啲學歷啦，咁咪喺度講咯。不過頭先咧個版面就應該佢鎖實咗，即係佢冇彈出嚟。咁本來咧就我預備咗禮物咧，俾你睇完之後估咧。其實我每一次去活動咧，認識新朋友，我同佢哋玩咧，其實係基本上咧100個咧得2-3個睇到嘅啫，即係就係幾行英文就數個英文字母 F 咧睇唔到。嗱，咁我照開出嚟啦。咁即係我冇嗰啲紅色圈咧，你就睇唔到嘅。咁通常咧就佢哋會講咧係減3-4個啦，至到加2-3個不等，即係個 range 好闊，頭加尾咧就差唔多有成10咁樣。咁呢個遊戲咧，我就想俾即係認識嘅新朋友知道咧，其實眼看就未為真咯。即係譬如你今日見到自己做緊呢個崗位，或者你未去到嗰個你想去嗰個目標咧，其實你睇到嘅嘢未係真。或者你見到喺呢一個範疇，你覺得我係好乏力，我係唔識，完全唔係嗰範嘅話，其實呢個都眼見未為真咯。咁但係我呢一個老師咧，黃昌榮教授咧，其實佢係研究咩咧？佢係社工系嘅教授啦，佢係研究隱稱嘅。佢研究啲隱稱咧，佢隱咗喺屋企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點樣諗嘢啊？諗乜嘢咧？咁所以佢就同我哋講，即係你雖然知道佢係一個隱稱，但係你唔好咁樣諗咯。咁我其實喺社區做咁多工作咧，就我見到好多唔同嘅轉化。嗱，我俾多一個 IQ 題大家嚇，就係你估下我兩個仔仔幾多歲啦？我有兩個仔仔嚇，咁我陣一路講咧，我會開估噶啦嚇。我有兩個仔仔，你估下幾多歲？咁如果陣間都接近嗰啲，我有禮物，因為頭先呢度派唔到，咁我陣間就送咗佢啦。好啦，咁啊繼續前進啦。咁咧 TOP 咧就係呢3個字啦。咁我哋一齊順次序讀個中文好唔好啊？係啦 ，T 係乜嘢啊？恩賜 O 咧，機遇 P 咧，熱誠。嗱，呢三角形咧就係我哋今晚嘅專題嚟嘅。嗱，你中意啲乜嘢？係啦，我想乜嘢咧？通常我估咧，兒時咧就係熱誠嗰邊啦。
嚇。其實 TOP 好出名嘅，可能你翻工嗰啲培訓咧，成日啲人都攞嚟做呢個題目，係啦。咁就係你中唔中意熱誠，或者你中意嗰陣時候，你肯去試、肯去練、去勤力咧，咁呢個叫熱誠。但係你中意代唔代表你叻㗎？唔代表你叻㗎喎。咁勤力啲可唔可以叻啲㗎？勤力啲都可以叻啲嘅，但係會唔會係叻到好叻？唔知㗎喎。你盡量勤力，盡量叻，但係你去到一個位，你會發覺塞住頂住㗎喎。會唔會咁啊？咁所以人生咧，我覺得其實好緊要咧，就係你要去揾到個位咧，就係我哋一齊做呢個動作啊！哇！你發覺咧好爽㗎喎，爽到不得了咧，嗰個位咧應該就係好接近你恩賜啦。或者你喺嗰個位做緊嘢嘅時候咧，你啲時間迷失咗，唔覺時間過咧嚇。咁嗰個位咧，我哋心理學就叫做一個 flow。你入咗個 flow，咁咧嗰個位應該就係你恩賜啦。所以你應該咧將你兒時嘅夢想同埋你而家做緊嘅嘢，你睇下個距離分差咗幾遠，可能咧係仲喺度嘅，不過你仲未行埋嗰後面嗰幾步。咁我陣間嗰個分享就會遇到啦，即係會同你交代啦。咁最後咧就係有一個叫機遇啊，機遇嗱，譬如阿 Kathy 邀請我嚟咧，其實唔係今晚嘅，咁嗰個日子咧就撞咗啦，咁所以我個機會咧就過門不入啦。咁但係 Kathy 好好喎，佢特登揾另外一個人調走咗人哋嗰個人，咁啊將今晚俾咗我咧，咁所以我都同嗰個人抱歉，係啦。咁但係咧呢個機會如果到你手咧，咁你就要點啊？個機會到你手咁點啊？你珍惜佢咯，係啦，因為我見大家都係少少成熟啦，因為你哋都係職青啦，係啦，咁所以咧應該知道咩叫珍惜個機會。其實呢三個元素咧，嗱你諗下自己啦，如果你呢三個元素得一個元素，你估嗰單嘢掂唔掂咧？即係我好中意舉個例啦，我好中意玩滑板嘅嚇，好中意，但係咧我就冇機會玩。咁而個因此咧就係我平衡力好差，咁結果我好中意咁會點㗎？我今朝同啲牧者開會，一個牧者就整親隻腳，就因為佢踩滑板，係啦，咁即係佢個因此唔喺嗰度，佢一踩上去就跣咗啦。咁但係如果咧你係有兩個元素係齊咗咧，仲爭一個，譬如話你係因此喺嗰度，你又好中意，咁但係機會唔到你，咁會點㗎？都係唔到你嘅喎。譬如你知翻工係有排隊噶嘛，係咪？嗰個人係都唔退休，係都唔移民，咁個機會咪唔到你咯？咁所以咧呢三樣嘢咧，我個經驗就係要夾埋一齊嘅。好啦，咁呢個咧就聽一聽就算啦，因為我聽晚嘅專題係啦，就係 ASK。我哋又順次就讀一讀個中文好嘛？A 係態度 ，S 係技巧 ，K 係知識。我形容頭先 TOP 咧係比較人生啲嘅、宏觀啲嘅。至於 ASK 咧，其實就係微觀啲嘅。你喺每一個崗位，你而家份工，你下一個夢想嘅工，其實你都可以去做好 ASK。同埋你唔好以為個 ASK 你已經喺手，其實通常 ASK 咧有一個咧，通常都會跌鑊嘅。你估邊個會跌鑊啊？態度係咪？問親啲人都係咁講，但係其實唔關事嘅，唔係態度嘅。有一個仲現實啲啊，再估多次，係知識喎。嗱，你試下你未用過 AI 啦，而家啲老闆開始問人，你未用過咧，就嗰啲炒先嘅喎，係咪啊？所以咧，你一定要突破。我哋今日嘅主題係突破，係有啲嘢咧送湧埋嚟咧，你逃避唔到嘅。你識唔識用 Zoom 啊？你識唔識用 Zoom 分享畫面去講嘢啊？我之前咧為咗 Zoom 咧，我逃避咧，我特登咧人哋邀請我過澳門大學教書咧，我特登咧就搭船過去啊。其實佢俾咗船錢嘅，但係個時間係我自己嘅。我咁樣去做咗2年之後咧，去到咧我貪嗰個哥哥仔幫我做嗰個管理員啊。咁我淨係對住支咪，咁啊學下點樣望鏡頭啦。咁啊2年，佢話其實你喺香港自己搞得㗎咯。我話唔得，我搞唔到㗎香港咁樣。咁結果咧，即係我去嗰度做 Zoom 啊，做翻佢本地居民喎。所以其實都有啲即係唔係咁聰明。不過後尾咧，我就喺大學教書啦。我喺中大教咗7年書。咁咧就喺嗰度咧就因為疫情咧就逼我哋開 Zoom 嘅會啊。咁我 part time 我就唔肯開會啦，即係平時實體唔開。咁 Zoom 咧佢就話一定要開㗎啦。咁我又怕 Zoom，我又唔肯開會。咁結果就好正經經學 Zoom，揾晒啲人傍住我啦，好騰雞咁啦。咁但係結果咧，原來我過咗個關之後咧，咁我喺另外一個系統咧就喺 VTC，我 VTC 教書。
VTC 有一個 team 咧就係做企業培訓嘅，咁嗰邊咧就係做銀行同保險公司。咁我喺嗰度做咗10幾年啦。咁結果咧就係佢哋因為 Zoom 疫情咧都要 Zoom 啦。咁我第一個代表 VTC 咧同匯豐銀行嗰度做培訓。咁結果因為我係夠膽行先，而我啲前輩又驚 Zoom 喎，咁所以結果嗰個頭先嗰版嗰個機遇咧就由我啲前輩跌咗落我度啦。因為我唔係講得最好，但係我識 Zoom。咁結果咧我就接咗匯豐100場培訓。咁我日日喺屋企嗰度 Zoom 咧，就好似返匯豐嘅工咁樣。所以呢度咧都係我嘅一啲實踐嘅經驗。好啦，咁我講快啲啦。呢度咧我邀請大家一齊讀大嗰啲字，講5個，我哋一齊順次序讀。準備1、2、3。價值、思想、情緒、行為、結果。呢一個套路咧，我就冇特別去抄一本書，反正就係我讀心理學嘅時候抄咗好多唔同嘅嘢拼埋一齊。咁我砌咗呢個骨架之後咧，我就喺社區分享咧，就我覺得好 work 嘅。咁所以都送俾大家，或者你可以而家影張相。咁喺呢個5個步驟入邊咧，你覺得最影響你唔開心嗰格係邊格？冇錯啦，就係情緒啦。咁我咧就係讀心理同埋讀輔導嘅。咁你估下我可唔可以處理自己嘅情緒？可唔可以？可唔可以啊？係唔可以嘅。你做嗰行都唔可以，咁咪即係揾笨咯，係咪啊？嗱，我真係處理唔到個情緒，因為情緒好似打思噎咁啊，即係你本能嚟噶嘛，你處理唔到噶。咁但係我可以處理咩咧？如果有理科啊、理性啲嘅弟兄姊妹咧，處理唔到情緒，處理邊個啊？處理之前嗰步定之後嗰步啊？之前嗰步咯。你處理到你點諗嘢咧，咁你就可以調節到你嘅情緒啦，得唔得？即係譬如你打思噎係因為有啲原因你打思噎嘅，咁你咪做少啲嗰啲嘢，或者你做一啲緩衝嘅飲啖水咁樣，令到個打思噎減少咯。但係個打思噎係本身佢反應嚟噶嘛。嗱，我講多少少啦。譬如我哋會唔會有口氣㗎？咁你控唔控制到口氣㗎？你控制唔到嘅，但係你可以控制口氣之前嗰啲食嗰啲嘢啊、嗰啲休息啊、嗰個健康狀況，咁你即係處理咗個口氣咯。所以呢度咧，我想送俾你就係呢一個。咁我哋而家咧，譬如話我哋去唔突破咧，係關邊個事咧？唔突破係關邊個步驟事？阻住你唔去突破，唔敢突破嗰啲嘢，我唔得，我做唔到，我放棄個機會，我唔學，喺邊度啊？喺思想，喺第2步。嗱，咁嚟啦，個思想如果你又唔知咧，佢唔覺意又擠咗落去下邊嗰格，即係情緒啦。咁所以你又好唔開心咯。你一做嘅時候又好唔開心，咁你咪好唔開心咯，成個狀況都唔得咯。咁你就火燒連環船，一路向後面咁點啊？哎呀，都係逢親咧做呢啲諗呢啲嗰陣時候咧，個人都行為都唔好噶啦，又胃痛啊，又肚痛啊，又手震腳震啊咁樣。咁個結果係咁，不如唔好做咯。咁不如唔好做就冇做，咁咪突破唔到咯。咁所以如果你想做好嘅時候，我哋去邊度搞搞佢啊？喺個思想度搞搞佢係最好嘅。咁其實仲有一步前啲嘅喎，嗰步叫咩啊？點解唔搞價值咧？點解唔搞價值咧？嗱，我問下你係用 iPhone 定用 Android 嘅？用 iPhone 嘅舉手，用 Android 嘅舉手。我兩邊都用。我兩面都舉。如果你係相反嗰個型號咧，即係譬如你係用 Samsung 嘅，我俾部 iPhone 你其實都唔係好多謝嘅喎，係嘛？因為你都唔慣啊嘛，你突破唔到喎。所以咧呢一啲咧就係其實你嘅價值影響你嘅。譬如你係中意揾到啲錢唔使收埋佢嗰種人，定係揾咗啲錢使晒佢，跟住碌定卡先慢慢還，享受人生？你係邊種人啊？是但一邊嘅咋？你係嗰邊咧，你所有嘅思想、情緒、行為，結果都係嗰邊噶啦。要反轉，你都要好花時間噶，得唔得？嗱，咁我要快少少嚇。咁咧呢一版咧，我真係想嚟影張相，影張相，影張相。暫時講咗咁多嘢咧，呢版最重要。嗱，呢一版咧，佢就紅色框咗喺大概中間位啦。咁但係中間位代表咩咧？前工序叫做咩咧？後工序叫做咩咧？我好快咧，係啦，就俾2個關鍵字你。有冇聽過抑鬱啊？
冇聽過，啱啦。有冇聽過焦慮啊？係好，抑鬱又係唔開心，焦慮又係唔開心，咁點解咧？咩叫抑鬱？咩叫焦慮啊？咁我喺大學教心理學咧，我就要秒殺我啲學生，即係話俾你聽，你學啲好簡單嘅嘢，啲嘢唔深嘅。咁啊，等佢哋學咗之後咧，翻去可以威下。我直接講答案啦。以前唔開心嗰啲嘢叫咩啊？過去唔開心嗰啲嘢叫咩啊？抑鬱定焦慮啊？未發生嗰啲嘢唔開心嗰啲叫咩啊？原來你知答案㗎喎。以前嗰啲唔開心叫咩話？抑鬱喎。咁未發生嗰啲唔開心咧？焦慮。你有冇諗過我為咗你哋今晚我焦慮㗎？你有冇諗過頭先我泊咗架車喺附近嗰度，無端端攞住盒飯爬咗1個鐘頭，就係又唔想遲到，但係又未食飯，但係入停車場早啲入又驚泊車泊得耐咗蝕本，係咪啊？所以我都喺嗰度好焦慮，你知唔知啊？係啦，咁所以咧，焦慮係必然發生嘅。如果任得你揀一樣，你揀邊樣？兩樣揀一樣，你一定要啃一樣。哇！我唔夠禮物送喎，係焦慮。點解啊？我而家見到你哋咁友善，我仲使唔使唔開心啊？我頭先好焦慮噶嘛，我一見到你哋咁友善，我使唔使唔開心啊？我唔使啦，咁咪抌咗佢咯。但係如果你舊屎嗰啲唔開心咧，嗱，我知道拍緊㗎，舊屎嗰啲唔開心，舊屎唔開心咧，舊屎啊，舊屎唔開心係好麻煩㗎，舊屎係黐身嘅，知唔知啊？所以咧唔好俾舊屎嗰啲嘢棘住。所以如果你係從來都有好多唔開心，你即刻馬上分析下究竟係以前嘅唔開心定係未發生嘅唔開心。如果係以前嘅唔開心咧，你要小心啲。未發生嗰啲，我覺得冇問題嘅。你繼續行咧，應該會甩到身嘅，好嘛？咁我陣間仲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步驟會送俾你嘅嚇。好啦，咁所以咧價值觀嗰啲嘢咧就係過去式嚟嘅，嗰啲就會影響你係抑鬱嘅。但係咧係焦慮嗰啲咧就係將來式嘅。咁而紅色係咩咧？我哋一齊摸摸塊面得唔得？你摸到自己個有反應係嘛？咁咧呢個就係現在嘅你啦。嗱，現在你可以做嘅嘢咧就係紅色嗰啲啦。你可以點樣諗嘢去影響你個情緒？陣間轉頭離開呢個堂嘅時候，你係開心定唔開心？你可以干擾佢嘅。所以咧，我哋可以做嘅嘢咧就係控制而家啦。好啦，咁呢個咧真係冇時間講噶啦。就係有冇聽過咧？哇！嗰啲死人性格啊，係咪啊？死性不改有冇聽過啊？呢個咧就係性格啦。咁性格咧好複雜啊，佢將所有嘢合併晒一個大套餐。如果你唔能夠將佢逐嚿拆散咧，其實你係破解唔到個死性不改嘅。但係如果你能夠拆散晒佢嘅話咧，逐樣嘢處理咧，咁你知啦，啲大問題都係分做小問題，逐嚿拆啫嘛。咁就相對易拆啲啦。咁呢度就打咗個底俾你咯。咁另外咧就送4樣嘢俾你啦。咁呢版咧就都照影先啦。下面嗰度認識嗰個就睇唔到。嗱，我頭先講嘅嘢咧就得一版話重要啦。咁而家咧呢版第2版，咁我講埋咧，我當收工㗎啦。未係啦，我睇住個時間嘅。嗱，呢度呢4個步驟咧，的而且確咧我自己好幫到自己，即係我學識咗之後幫到自己。但係咧亦都我攞翻出嚟去分享，亦都幫到好多人。就憑呢條公式咧，我諗我試過同大概可能係2萬個人講過呢單嘢，係啦。咁所以你要陣間攞到個重點。其實我頭先有啲嘢重疊咗嘅。好，佢呢度應該出認識嘅。嗱，頭先咧或者我翻呢度啦，係啦。認識、接受，我哋一齊讀一次啊！1、2、3，認識、接受、改善、發揮。呢4個係咩詞語嚟㗎？形容詞、名詞係咩詞嚟㗎？係動詞嚟㗎。咁動詞要點㗎？要做，係啦，冇錯啦。所以咧，呢4個係要你做嘅嘢。咁幾時做咧？我好順利嘅時候，上台攞獎嘅時候，好開心嘅時候咧，做唔做啊？唔使做。相反嘅時候，你係塞車啊、卡住啊、解決唔到問題啊、好多好黑運啊嗰啲情況咧，你就可以啟動呢個。所以如果呢張相影咗咧，你喺唔順境嘅時候咧，基督徒咧就會祈禱，係啦。咁但係祈禱咧，上帝都要透過啲嘢去話俾你聽下一步點做噶嘛。
咁你都不妨攞埋呢一個咧，可能你入邊會揾到啲契機。咁所以我後面都會配一啲相關嘅金句嘅。好，咁咧我就去咗後面睇相先啊。我陣間先翻轉頭。嗱，我咧就頭先我叫你哋估幾多歲嘅喎，不如我玩埋個遊戲，拍咗你咪先。你估我兩個仔仔幾多歲？啊，呢兩個係我嚟嘅，唔係我仔仔，係我嚟嘅，係啦。準備禮物啦，唔該。好，22歲，好，聽多幾個先。30歲，我仔仔30歲，係30歲。29歲，哇，15歲，18歲。係啦，嗱咁咧就都大家記住自己啦，好冇？嗱，我開估咯喎，我大仔仔咧就25歲，係啦，我細仔仔就22歲。好，頭先咧好接近範圍嗰啲咧，舉住手先。我有幾份禮物派嘅，係啦，大概喺我頭先22減2啦、20啦、20至27嗰啲舉手頭先，估過嗰啲有幾位㗎？係啦，仲有冇？係啦，嗱咁呢度咧，我點解會開場白用咗我估我啲仔仔幾多歲咧？嗱，我有一個好簡單背景，我而家時間好緊絕啦。我咧就係一個哥哥嚟嘅，我一個弟弟，係啦。咁咧我小學嘅時候咧，我1年班咧入咗一間學校，唔知會唔會有校友喺度啊？油麻地天主教小學，有冇油天嘅朋友喺度？我唔知點解咧，我入咗油天喎，但係咧我1個月咧就俾人趕咗出校啦。係啦，咁即係而家應該咧就係有一啲 SEN 嘅行為。咁但係跟住我就去咗第二間學校啦。咁啊第二間學校咧嗰陣時候我係1年班嘛，但係我玩咗1年之後咧我就走咗啦，就去咗第3間學校。咁所以都有啲料到係咪？有啲料到。咁跟住咧去到第3間咧我就有啲感恩啦，因為我喺第3間咧就其實佢係一間基督教嘅小學嚟嘅。咁啊上晝班我返基督教嘅小學。咁但係最重要咧就係我媽媽咧喺下晝咧將我擺咗喺屋企對面樓上嘅一間教會入邊有個補習託管嘅空間，就將我放咗落去。喺呢個時候咧，我就朝頭早有福音，咁啊晏晝有福音咧，咁啊就鋪天蓋地咁咧，咁我就唔知點解咧，真係唔知點解嘅，好短時間咧我就出翻嚟，咁我就冇再做嗰啲曳嘢嚇，咁啊甚至乎就做晒啲嘢之後咧。就都會幫下手，咁所以我喺嗰陣時候咧開始都會幫下教會咧做下嘢嘅，譬如我會幫人補習啦，我會幫教會打字啦，我會幫教會做壁報啦咁樣。咁呢啲嘢咧都係嗰陣時候我可以幫到手嘅。但係嗰陣時候咧我係唔信耶穌嘅，係啦。咁咧呢度你會見到咧，其實嗰陣時候嘅我咧有冇笑㗎？冇笑呢，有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係爸爸離開咗我哋個家庭。所以我媽媽帶住我哋咧就去咗一個地方，咁所以咧我就喺嗰度轉第3間小學嘅。咁所以嗰陣時候我覺得自己係好黑仔啊，好唔幸運啊。點解人哋有爸爸我冇啊咁啦？嚇，咁呢啲都會伴隨咗我嘅。不過原來而家諗翻轉頭咧，原來係好感動嘅咧，就係原來嗰陣時候我好曳啊嘛。咁所以而家我嘅工作就係處理啲曳嘅人嘅，係啦。咁而家咧就好多人話單親啊咩咁啦。咁所以原來咧我又好明白點樣同嗰啲人相處。同埋最重要咧，就係我係同爸爸相處嘅經驗多啲，定同媽媽相處嘅經驗多啲啊？媽媽，所以我後尾咧，原來我係發覺我係好熟習點樣同女士相處嘅。咁所以我做補習咧，我嘅客通常都係媽咪啊嘛。咁所以又令到我做工作咧比較方便啲。好啦，咁跟住咧就為咗擺脫我媽咪有一啲嘅期望啦。嚇，即係佢餓少啲啦。通常以前啲人咧就會叫人哋讀文科定理科㗎？讀文科定理科㗎？叫讀理科㗎嘛。咁所以咧成日都講啊，讀理科啊、工程師啊、醫生嗰啲嘢咧就成日塞俾我㗎啦。咁我都有諗過，我的志願咧就係醫生嘅，係啦。尤其是我媽媽有重病嗰陣時候咧，我都有諗過啊。如果係醫生都幾好喎，幫下人。咁同埋因為我媽媽我都成日陪佢去覆診啊嗰啲咧，咁我都覺得啊醫生都幾勁嘅咁樣。咁但係好遺憾啦，我計數就真係叻啲嘅，咁所以計數叻，咁物理又叻嘅會去咗邊度啊？計數叻、物理叻會讀咩科㗎？大學就會讀工程啦，所以我其實係一個工程師嚟嘅。咁呢啲樣咧就係工程師嘅我啦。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個天咧喺好短時間就將我變成咁嘅樣啦，嚇就變成咁嘅樣。咁呢個樣咧其實咧。就去到黃色嗰個咧，就其實我係做咗爸爸噶啦。咁啊做咗爸爸都係覺得自己好後生噶，即係其實就似吳孟達嘅。
不過咧就我成日覺得自己似劉德華啦咁樣。咁但係我都唔知嘅，因為人行到呢度啊嘛。咁所以咧就都諗住差唔多啦，做咗爸爸係咁噶啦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候咧，我係屬於認唔認識自己咧？我想問。其實我係好唔知點樣咧，就個屋企帶住我咁樣，我又唔知點樣去到教會又乖咗，咁計數得又唔知點樣讀咗理科。咁你識唔識得芭比公仔啊？芭比，其實我第一份工喺芭比嗰間公司嗰度做工程師。咁我哋有150個工程師，我係其中一個。咁我哋嗰個我80幾年翻國內做嘢咧，嗰間工廠有3000個工人。咁我哋每3秒出一隻芭比，就係咁啦。即係嗰陣時候就係我嘅工作啦。咁可能咁樣翻國內啦，咁樣同埋壓力大啦，咁樣咁就變成咗咁。所以呢個位咧就都提醒大家啦。咁其實講咩都冇用。如果你個身體都已經被即係摧殘咗，唔識得唔認識自己個身體，又唔接受有啲嘢要改咗嗰啲壞習慣咧，其實都幾麻煩。其實如果我呢一張相嘅時候咧，我後尾俾政府醫院捉到啦。如果我唔去面對處理一啲問題咧，其實我應該翻咗天家噶啦。但係嗰陣時我係未信喎，咁即係唔係天家就去咗唔知邊度。咁所以感恩咧，我就聽醫生話，認識我有咩身體問題，接受咗啲方案，咁我去改善。頭先第3句咧，結果咧就可以有啲改變啦。嗱，咁如果係頭先有一個弟兄係未信耶穌噶嘛，嗱，左邊嗰個咧就我翻咗教會之後，右邊嗰個就翻教會之前，咁所以咧就會有啲分別。咁2個仔就證明嗰個時間隔咗有應該10年噶啦，咁樣咯。咁所以咧就喺心理嗰度學咗一啲嘢。我其實後來先讀心理學㗎，係啦，即係唔係初讀嘅。好啦，咁跟住咧就原來咧，當一個頭先嗰個樣咧，後尾原來咧去認識、去接受咧、去試下咧，原來都可以做到一啲做唔到嘅嘢嘅。咁所以呢度咧其實都係一個我喺身體健康嘅突破啦，係啦。咁其實我而家都就嚟60㗎啦。我啱啱早幾日咧就我收到一個我小學同學過身嘅消息。係啦，就突然之間一晚就走啦。而家我哋班小童嗰啲朋友咧就話諗緊有咩幫到手啊咁樣。因為我有啲同學已經退咗休啦，咁我話你得閒去幫人哋手啦咁樣。咁嗰個人咧就單身，冇太太冇仔女嘅，咁啊過身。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即係大家一定要去認識接受，即係喺做服侍突破所有嘢之前咧，突破自己個身體健康。咁呢個咧就係我咧，因為我之前讀工程咧係正常畢業嘅啫，因為我中意計數同物理，咁我又做咗大公司，所以我係諗住咁樣就完㗎啦。但我又唔知點解有一個感動咧，就係我唔應該返國內，唔應該做廠，唔應該做工程師。呢度我就唔夠時間講啦。所以我其實頭先黃色嗰張相嗰陣時候咧，我先至突然之間走咗返大學嗰度，重新再讀一個學位。所以我讀學位心理學嗰陣時候咧，我係35歲，咁然之後用咗3年時間同啲18、22一齊讀，咁最撚尾我畢到業。我開頭以為畢唔到業㗎，但我又冇諗過原來咧個天咧佢係俾咗我有啲恩賜，我係從來都唔發現嘅喎。就原來我讀心理學嗰度咧，原來係 OK 嘅。我讀工程都係合格啊，合格高啲啊咁咯。原來我讀心理學咧，我係讀20科㗎。我真係冇諗過咧，我考18隻 A 畢業。咁即係如果我35至38歲砌低咗啲18、22嗰啲女仔寫字又快又靚咧，其實我都唔知做乜㗎嚇。反正就完咗咧，咁所以我後尾就決定咗我應該繼續讀書，所以我讀到而家都繼續讀咯，係啦。咁所以有啲嘢咧，其實你真係唔認識，咁你又有啲嘢，如果你唔去，即係有人收我，唔代表我要讀㗎嘛，係咪啊？收咗你可以唔讀。其實我之前有一個人收咗我讀 MBA 嘅。係一間英國大學，我係唔去讀咯，因為我覺得佢學費太貴，我好忙，啱啱做老豆。但係後尾我又唔知點解咧，我又走咗去決定讀心理學。咁呢啲我就俾個功勞同埋嗰個榮耀俾天父啦，即係佢原來要咁樣用我咯。頭先呢啲畫面咧係我心理學畢咗業之後咧去實踐咧，原來佢係要咁樣用我咯。譬如我初有一次有個 job 接咗嘅時候咧，咁我同我個上司我話呢個 number 係咩嚟㗎？又唔係時間，又唔係時薪。我唔明你呢個 number 係做咩喎？佢就話你再諗下啦，傻豬咁啊！咁原來咧佢就話係1200個人，咁我就唔明1200係咩嚟嘅。咁原來佢就話嗰日咧我哋有個 job 接咗係1200人，你上去講啦咁。我話哇1200人啊，真係頂唔順喎。咁但係咧又係一個突破啦。咁所以而家如果我過咗呢日之後咧，其實我係 OK 嘅，即係我係可以即係唔係好怕咯。但係我之前個 number 喺下面上咧。係幾個人啊？10零人啊，40人啊。咁我記得有一次178嘅咧，我覺得自己好叻㗎咯。
但係178同1200咧又係一個突破。呢度你估係咩嚟㗎？一個學校，你估個坐喺度嗰啲出席者係咩咧？啲家長係咪？好似聽講座啊，或者係又係教會啊咁樣。呢啲係我啲夥計。我而家係一個擁有200個夥計嘅一個導師嘅團隊，係啦。咁而家咧，原來上帝用我咩咧？係要用我將我人生經歷過頭先嗰啲苦難，去幫一啲基層小朋友，去做一啲單親、新移民、劏房、SEN， 佢哋去做補習。而我個團隊咧，我係成日捉佢哋做培訓嘅，因為我職業病啊。咁我捉佢哋做培訓咧，我話唔準俾答案，邊啲人唔準鬧，邊啲人唔準中，我就講白俾佢哋聽。同埋培訓係冇糧出嘅，但係平時嘅糧係出得好準嘅，係啦，時薪都 OK 嘅。咁所以佢哋都冇得揀嘅，佢就會喺個團隊度就去做咯。咁我好似今日咁啦，其實我頭先都喺元朗油博路嘅簡約公屋嗰度，直接喺現場嗰度做完嘢出嚟嘅。咁我今日都可能有接近100個同事做緊嘢咯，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原來天父要做嘢嘅時候係咁咯。咁我而家個博士論文咧就係研究緊點樣喺教會做補習嚇，呢個就係我嘅博士論文啦。咁暫時香港我留意到係冇人去研究呢樣嘢嘅。咁而我係本身上帝鋪咗幾十年就係呢樣嘢，咁所以我就去行呢條路。咁咧我而家咧就翻返去啲金句度，我想同大家一齊去讀一讀啲金句，睇下原來咧喺金句入邊又點樣同呢啲相關嘅概念咧係楞上關係。咁我讀完呢度之後咧，我今晚嘅分享就完啦。咁我哋喺第一個步驟啦，咁我哋順次序讀好嗎？喺認識嘅部分入邊咧，我哋一齊讀第一句，1、2、3。你們將認識真理，真理會使你們自由。其實我有諗過，如果我當時繼續做工程師咧，其實你知喺國內嘅生活㗎嘛，一定會食，一定會飲，係咪啊？咁其實如果我頭先個身體係繼續咁樣行落去咧，咁我相信係應該係跌咗落去㗎啦。所以原來咧係上帝令到我唔知點解咧有好高嘅人工咧係唔做咯，因為我當年咧我係一個月儲1萬蚊，當年咁，但係我唔知點解唔做，咁啊辭咗工，咁喺香港重新再讀書。咁其實我屋企人都好逼迫我，你知做乜？好啦，咁第二句啦，1、2、3。人心比萬物都詐，壞到極處，誰能識透呢？我耶和華是監察人心、考驗人肺腑的，要按各人所行和他做事的結果報應他。如果我真係為錢我去做嗰啲工作啊，當然啦，我有好多同事繼續做緊嗰啲工作係冇問題嘅。不過喺我自己嚟講啫，又或者我自己如果我繼續係用一個牟利嘅形式去做補習嘅時候，咁我有好多行家揾到錢嘅，但係其實我咧就係樓都未有嘅，我租地方住嘅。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我又覺得我係知自己做緊乜，所以我平時都會喺嗰啲收費啊，成個系統入邊咧，係好多時候都係出翻街嘅，揾咗翻嚟出翻去。咁所以呢度咧，其實我都成日同貪啊，或者係咪做正經嘅嘢啊，定係詐假意做揸流攤咧，成日都掙扎。但我都係堅持咯，所以堅持到最撚尾，我係冇拍檔，所以我係自己去經營嘅。咁所以都係去考驗我哋個人心咯。好啦，咁跟住咧就，而家又喐得喎公仔。好啦，咁樣喺接受嗰度咧，我哋一齊讀1、2、3。凡接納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賜他們權柄作上帝的兒女。其實我係喺信翻主咧，係15年，我16年先受洗嘅，所以而家數咧，其實個年資好短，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咧，就喺我信咗之後咧，我身體再跌多一下，我嘅生意亦都再跌到低谷。我甚至乎將我嘅生意想送俾一個我嘅跟我學嘢嘅男士，我話我頂唔順啦，我送俾你啦。咁但係佢係拒絕咗我嘅，即係我嗌人要。咁所以嗰陣時候咧，就考驗我同神嘅關係啦。我覺得即係我信咗你，洗咗禮，咁乖翻晒啲生命之道，每個禮拜崇拜，周街去聽道，咁點解都要咁咧？咁但係原來結果咧，佢係要我去另外一個系統度。所以而家我係冇再租地方，抌晒所有嘅包袱，我專心去學校同埋去教會嗰度做補習。咁我而家就好自由，好似頭先讀過嘅其中一句咁樣。好啦，我哋讀第二句，1、2、3。我們若認自己的罪，上帝是信實的，是公義的，必要赦免我們的罪，洗淨我們一切的不義。所以原來咧，佢係要將我所有嘢冇晒，好似挪亞方舟洗晒所有嘢，將最
重要嘅嘢留翻低，咁我就重新喺嗰度再建立翻我自己個團隊同埋系統。好啦，咁我哋再讀呢一句，頭先應該讀過嘅。好，1、2、3，你們要脱去從前的行為，脱去舊我，這舊我是因私欲的迷惑而漸漸敗壞的。你們要把自己的心志更新，並且穿上新我。這新我是照着上帝的形象做的，有從真理來的公義和聖潔。所以我覺得我嘅學業、我嘅家庭、我嘅身體咧，原來都曾經出現過一啲新舊嘅。所以我希望弟兄姊妹係啦，新朋友，你哋咧唔好將你而家面對緊嘅嘢，正如頭先我嗰個遊戲玩唔成嗰個遊戲，唔好你見到嘅嘢就以為其實有好多你冇諗過嘅嘢，其實上帝幫你準備咗㗎啦。係你唔知，你咪去行，你咪去領取呢個禮物。其實佢幫你預備咗。你嘅恩賜喺邊？我讀緊工程嗰陣時候我都唔知，係啦，直至到我去讀第一科都驚唔合格。咁原來最後尾喺呢度佢要用你，咁你就得㗎啦。好啦，最後啦，咁啊，我哋連續讀埋呢兩句啊，1、2、3，我們是他所造之物，在基督耶穌裏創造的。為要使我們行善，就是上帝早已預備好要我們做的。第二句1、2、3，人人要照自己所得的恩賜彼此服侍，作上帝各種恩賜的好管家。咁大家都要快啲揾出你嘅恩賜，上帝有啲工作要你去做，係啦。如果你仲未知道嘅話呢，你可以再幫佢手做嘅時間就會短啲㗎啦，好嘛？咁祝福大家可以盡快揾到你嘅恩賜，有機會喺其他活動嗰度再同你去分享。好多謝晒。